好，各位觀眾大家好，又嚟到我哋世代對談嘅環節。咁咧就我哋會繼續講呢本好重要嘅書籍，麥邦瑞嘅《2049年馬拉松》嘅。咁呢本書裏邊有好多重點，係我哋咧就想喺今日咧提兩樣嘢啦，就係、是、美國人點睇中國同中國嚇。即係中共啦，點睇美國係咪？咁、我哋上次講過佢係，即係呢本書係講，即係其實佢係覺得俾即係中國呃咗啦。中國有鷹派啦，一直都係中國嘅鷹派一直都係好主導啦，係我哋講過，因為呢本書嘅麥邦瑞咧，依家係白宮嘅顧問嚟啦，中國嘅顧問啦，重要顧問啦，佢就係會即係主導緊而家嗰個中美關係嘅，咁咧，咁我哋其實咧，你話係乜咧？咁樣其實唔使嘅，你而家睇緊做緊啲咩嘢？日日睇新聞你就知。一印證呢本書裏邊講嘅嘢咧，原來就美國就一直都係即係咧，用呢本書裏邊講嘅戰略態度咧係對中國嘅。咁但係佢裏邊咧，當然啦，佢有啲基本嘢係咁，又包括佢睇中國咧，就有五大即係認為係錯誤理解中國嘅。咁而調翻轉咧，嗱，根據呢本書講啦嚇，佢有中國就有七大係嘛？係七大嘅恐懼嘅。對美國有七大恐懼，係咁呢個七大恐懼咧，由第212開始啦，五大錯判咧就係40多頁，係40多頁嗰度開始嘅。咁大家咧，如果你想用一個 topic 去解理解呢本書咧，咁可以由呢度開始跳嚟睇先。嗱，因為個個重要性係重要嘅，所以我哋特登用一集嚟講呢個五大即係錯判，美國睇錯中國啦，而中國咧，因為佢哋覺得中國對美國有七大恐懼，咁當然佢哋覺得不必要啦，呢恐懼啊，你錯誤理解我哋啦，咁幾公道啊，每人講一個，咁你嚇、你個五大。認識的錯誤、美國對五大認識的錯誤是哪五樣呢？其實由美國由基辛格去走去訪華開始呢，美國就採取了聯中抗蘇的策略啦。基辛格70年代初的事啦，是啊，都差不多40多、50年了、其實那時候呢，他們是有五大的假設的，這樣呢分別第一就是美中的交往呢是能夠帶來全面的合作，即係成為夥伴嘅，佢原來諗法咧，即係咧，我哋同中國友好之後咧，佢哋就聯成同我哋聯成一線咧，就當時其實係抗拒蘇俄嘅，蘇聯嘅。咁嗰陣其實即係斯圖倫德、雷登嗰個時代咧，都會認為中共係土地改革者嚟嘅啫，同國際嘅共產黨係有本質上面唔同嘅。咁呢個當然係嚴重嘅錯判嚟啦。仲會同美國一齊去撳，唔係即係同中國一齊咧，中美合作去撳低蘇聯嘅。係啦。咁我個意想又結果都係事實嚟嘅。又唔算嘅，唔算去撳，即其實冇乜點幫佢去撳蘇聯嘅。但係就變咗佢，起碼佢聯中咧就會少咗啲後顧之憂啦，係嘛？咁結果佢哋成功搞冧咗蘇聯嘅。咁呢個咧，但係咧佢哋覺得咧呢、這個唔係夥伴嚟。點解咧？因為本身個 ideology 上邊、文化上邊係有根本嘅差異啦。咁第二個錯誤假設咧，就係中國會民主化啦。咁而第三個錯誤假設咧，就係中國係一個脆弱嘅小花。而呢個叫做麥邦瑞咧，仲喺本書度講明咧，係要用明係小花呢個字，因為中國長期都係以一個受害者嘅姿態喺國際度進行，例如佢成日覺得自己係俾人恰咗好耐，以往係一個半殖民地嘅國家，咁樣好多呢啲咁嘅 propaganda 都係以我哋好弱小嘅啫，咁樣嚟作為一個。佢比如鄧小平去美國，佢認低威嘅喎，一睇咗之後，跟住高度讚揚人哋成就啦。你睇翻啲歷史記錄啊，嗰啲片咧。咁而佢就話：喂，我哋好希望跟你學嘢，希望你幫助我哋發展，就係好肯認弱嘅。咁就後尾你結果一直其實都係示弱嘅比人多嘅。咁包括佢話入世貿啦，咁佢一句話自己係好弱嘅，係就唔好話
以前咧，就呢幾年都仲話自己嘅經濟好弱嘅，成日話會資爆喎。咁根據阿博斌嚟講咧，佢唔單止係對美國公安咁講喎，佢甚至乎嗰啲情報人員咧嚇、故意放啲消息俾美國，就話我哋好多嘢都唔掂啊！咁之後咧，你哋如果有個人有個朋友話俾你聽佢唔掂，梗係想你幫佢啦。咁就引美國咧就去幫佢。就係佢呢個佢嘅技巧嚟啦，即係示人以弱，係咁咧，即係喺呢一方面咧，咁大家其實直到今天咧，唔知一兩年前佢仲話自己係發展中國家嘅，仲有幾多貧窮人口嗱，某一個意義上係啱嘅，但係佢自己係咪自己咁睇咧？如果仲係覺得自己弱，就唔會戰狼外交啦，近來係嘛？咁所以咧，到呢個 moment 變咗特白邦瑞就好明顯啦，佢就認為。我哋睇錯咗啦，上咗當。係，嗱咁都講埋第四同第五個錯誤假設分別係中國希望同美國一樣，而且而家都係同美國一樣啦。同埋第五就係中國嘅鷹派力量薄弱嘅。咁我哋之後我哋會再講一講啲五大錯誤假設咧嘅具體內容嘅。咁你介紹我具體內容係會點啊？嗱，其實好簡單嘅啫。佢本身就係美國，其實簡單嚟講，五個錯誤假設都係由第四樣開始去整，去開始聯過去嘅。即係我哋見到咧，中國其實同美國本質上唔同，但係美國係假設咗中國係可以唔知點解可以民主化，佢係忽略咗中國本身佢嘅皇權其實係同例如中東嘅神權啦，其實係一模一樣。即係之前我哋見到有好多人分析都指出咧，中國或者伊斯蘭世界其實係有好大相似之處嘅。即係我哋見到伊斯蘭世界點解咁多一啲例如伊朗而家嘅一啲神權管治咧，其實所謂天子或者所謂皇權本身就等於喺伊斯蘭文化裏邊嘅神權一樣。咁所以我哋見到咧。美國是因為中國不理解中國，我們看到很多研究漢學的竟然是不懂中文，我們看到很多觀察中國的是不明白中文，不懂怎麼去理解中國文化，我們還看到例如《資治通鑑》竟然是沒有任何的中文翻譯本，好難的，所以呢這些東西或者我們看到例如《24史》是有75,000頁，其實就算識中文好都其實好難去接觸咯，因為太長、太冗長、太過累贅。咁我哋見到咧，呢五個錯誤假設咧，係其實好明顯係由個資訊上邊嘅不足所導致嘅咯。咁樣我哋見到，例如中國會走向民主之路，其實係導致咗例如香港民主派，我就會講話建設民主中國啦，或者其他好多好有趣嘅主張，其實都係由美國嗰陣一個國際上邊佢都係，或者其實美國咁嘅睇法。其實 generally 全世界都跟著美國的睇法，即係我就美國同中華民國幕府去斷交嗰時候，其實我哋見到其他國家係跟，咁呢種睇法其實都亦都係全球對於中國中華人民共和國嘅睇法嚟嘅。第一樣講起先啦，咁咧佢話中美交往咧就會帶來合作嘅，咁就會帶嚟咧佢會成為美國嘅夥伴嘅，咁開頭佢係咁諗啦。咁但係後來即係根據呢本書講咧，佢都開始質疑就唔係喎，係嘛？即係佢覺得好多嘢其實冇同你合作喎，比如佢繼續爭取，即係喺第三世界做大佬啦，佢爭取咗北韓啦，同北韓合作多過同你合作啦，冇禁止咗北韓嘅核武啦。伊朗啦，伊朗嘅問題上，佢亦都冇點樣幫美國手啦。咁唔係一個合作關係喎，帶嚟合作。咁首先，所以佢就覺得咧，即係話中美交往友好咧，會帶嚟美國嘅利益，令到佢有更好嘅合作。即係美國以為咁樣咧，我幫你啦，咁你就幫翻我啦。咁但係美國同其他國家而家你都見咧，甚至同香港關係其實係咁噶嘛。即係你跟住呢個大佬咧，就封即係好食好住啦。咁你梗係要幫翻佢啦。咁但係佢。白邦瑞覺得咧，睇落咧，而家 review 翻咧，幫咗中國成長之後咧，就啱啱相反喎，唔係幫翻佢，係準備嚼佢。咁你覺得
呢個係咪一個合理嘅即係評説咧？佢話其實都好明顯嘅，因為當時美國咧對中國太唔瞭解啦，亦都本身中國嗰陣咧係太過弱小啦。嗰陣其實呢啲咁嘅假設，其實 under 啱啱文化大革命完咗之後，跟住由鄧小平上台開始嘅。咁嗰陣其實有一個可能大家即係而家八十後、九十後其實一定估唔到嘅數字啦。咁我睇到呢個數字嗰陣咧，我都係估唔到嘅，即係當時中國嘅人均嘅 PPP 啊。即係人均 GDP 啦，係會同呢個叫做剛果民主共和國，即係喺非洲中國一個好窮困嘅法語系國家咧，係好似我個國家即係扎伊爾共和國啦，當時嘅，咁我個國家係會高過即係人均嘅 GDP 係會高過中國嘅，咁所以我陣中國稱霸全球呢樣嘢係一樣好搞笑，亦都係冇咩人會想象到嘅一件事咯，即係中國係窮到去咁嘅地步。有乜理由？即係突然有人話中非共和國或者剛果共和國會成為全球霸主，冇人會信。而嗰陣嘅美國更加係認為，我啲地方咁多天然資源，一定發展比中國好好多啦。咁所以嗰陣其實美國其實係完全冇將中國係放在眼內咯。所以佢覺得既然美國咁強，而中國係咁弱小咧，咁樣美中嘅交往係能夠帶嚟完全合作係一件好合理嘅事。即係佢其實低估咗中國嘅發展潛力咯。咁啊，唔同立足仲挑戰你嘅霸權啦。咁佢相當後悔喎，似乎喺阿麥光瑞嘅形容裏邊，係咪？咁啊，第二樣就係認為中國會走向民主化。民主啦，咁佢點解佢咁諗？其實嗱，正如之前所講啦，即係中國其實都仲係發展中國家啦。咁佢係咪發展中國家咧？其實啱而家中國現任總理啊李克強咧。都講明係仲有六億嘅貧困人口嘅。美國對於中國會民主化呢個假設咧，其實有個好嚴重錯誤，就係佢忽視咗中國嘅貧窮人口之多咧，係導致佢未去到一個可以發展到民主嘅 level 咯。佢變相係用咗一個極端貧富懸殊嘅社會結構咧，去即係所謂嘅先讓一部分人富起來，最後就係一部分人變咗做中產。我哋中產知識分子同其他地方嘅中產其實冇咩分別，但係個國家仲有十幾億嘅貧窮人口，而呢樣嘢係令到佢根本佢係唔能夠 fit 落去咧西方社會去分析國家嘅一個 model 入邊咯。因為其實縱觀全世界都好少好似中國咁樣讓一小部分人先富起來，即係呢啲嘢其實係喺其他國家或者。大國其實一個小國家係好少會咁樣做啦，但係就係好似中國咁多人口，佢先要咁樣先俾一部分人富起來。所以對於美國嚟講，佢將分析其他國家或者例如分析可能我啲東歐嗰啲小國，我啲東歐嗰啲小國可能佢只係個人口可能百零萬咁樣，佢唔需要佢社會資源係可以攬得起成個國家所有人口咧，其實唔需要先讓一部分人富起來。咁所以佢的確係去到某一個經濟程度嚟，好似台灣點解會民主化咧？因為我教育程度同埋我經濟發展係去到中產嗰個 level， 咁佢就自然會去民主化。但係問題中國係一個好奇怪嘅 case 嚟嘅，佢城市入邊非農業户口嘅係會可能真係去到嗰個水平，但係問題仲有一大堆農村人口係會導致個社會其實係冇辦法走去民主化咯。當然亦都唔能夠忽視中國大部分嘅企業都係由國家。持有啦，咁所以導致咧，我啲人民係唔能夠離開咗國家而生嘅。我哋見到呢樣嘢其實冇民企嘅，全部民企都係假嘅民企嚟嘅。呢個形態都相當即係同人哋唔同啦，即係嗰個經濟模式嘅佢假設佢好似係走向資本主義咁，但係佢又有資本主義嗰個影子嘅嗰個元素。亦都有好多民間嘅有錢人出咗嚟啦，但係個國企嘅力量依然係最大，同埋控制住成個經濟。咁啊，計劃經濟裏邊又有市場經濟，咁呢個咁嘅形態咧，真係中共獨創嘅一個形態。而呢個形態又真係佢係成功喎。咁咧呢樣嘢就係唔係佢諗到嘅，因為就算係幾年前啦，我睇翻啲紀錄片啦，即係比如六四之後，佢覺得。點解中國即係六四嗰陣好似叫做要求民主咧？咁但係佢要求民主之餘咧，佢又冇真係走向民主喎。
咁佢就認為啲人民咧就改善生活咧，就覺得算啦，就唔去再即係佢變咗佢個解説啦。點解你明明係富裕緊啦，富裕起來，但冇中產階級，中產階級都出現咗噶啦，其實，但係冇爭取民主咧，就認為係啲人民咧接受咗冇民主咧，用民主嘅交換生活改善。即係認為唔使急於爭取民主，不過咧生活改善咧，佢哋已經滿足啦。所以咧，中國就可以繼即係應該幫中國繼續增改善，繼續強大，咁佢就會改善啦。咁結果即係白崩嘅當然就係後悔呢、這個講法啦，覺得即係始終係冇走向民主啦。咁佢其實好似係1997年定咩去東莞第一次選舉。他突然間醒過，中國人是沒有要求過民主的，因為那個是假的，即叫了他們的人去看了，但是他發覺那個選舉呢只不過是正反兩方呢都不能夠罵政府，又沒有讚又沒有罵，那又不可以互相批評對方，完全是沒有西方式的候選人的辯論，那跟著最尾呢只能夠比什麼呢，就比大家做人做得品格好，愛國啊、孝順父母啊呢啲，攞個人嘅品格出嚟做評判嘅標準，但係佢哋唔可以批評現有嘅政治制度啊、社會啊或者有咩問題啊，更加唔敢講共產黨乜唔啱啦。咁佢哋即係白波嚟講咧，佢睇完之後，中國會走向民主咩？即係同側邊啲人講，難道呢啲就係佢哋嘅選舉咯？點解咁嘅咧？咁樣？其實再一樣好值得去補充嘅就係所謂嘅資本現在連上呢樣嘢啦。其實正如我頭先所講，點解話所有民企其實都實際上都唔能夠稱之為民企呢，因為其實每一間民企，甚至乎係一間外國企業，只要有三個黨員係一間企業，共產黨就會要求佢哋係要成立一個黨委。資本。冇錯。有個組織喺度，黨組織。係啦，咁呢個就呢樣嘢犀利啦！呢樣嘢已經係。已經是延安時候已經有了，即是呢在國民黨的地區敵後他已經是原來真的只要你那個地方有三個人黨員，那你就成立一個組織了，那個組織呢就一路一條線串回上去了，但是他就叫你們自己去努力了，那他用這樣的方法去擺放即是他的勢力在所有單位的，那當然啦，一個機構裡面一個小機構裡面都不止三個共產黨員啦，咁但係裏邊已經成立黨組織噶啦，已經要，咁啊講唔到，估唔到係用到而家嚇。而呢種黨組織嘅無孔不入咧，都唔單止係中國嘅民企啦，仲係所有喺海外嘅大學啦，或者海外嘅所有嘅不同機構啦，甚至乎海外每一個角落啊，只要佢有三個黨員，佢就會成立黨組織。呢個就係所謂資本建在年上，亦都係啲滲透點解無孔不入，或者啲人驚得咁緊要嘅原因。而最我都好詫異咧，你比如係建國時候要同國民黨死過嚇，國民黨要滅佢嘅時候咧，咁你搞到咁樣去發展係合理嘅，但係今日你已經係控制曬成個政權噶啦嘛，但係你仲係用呢個方法，咁你係咪想被即係輸出革命去第二度搞大佢？所以你仲係用呢種成功嘅經驗，係將個力量一路伸延伸出去，中央集權一路延伸出去嘅經驗。去到外國都是這樣，這個就是其實連我都不太明白，就是我們算是厲害的，就是因為我們容易跟、大家中國人、就是、接觸多，但是其實都是完全是神秘的，就是共產黨在香港的活動，就是你懂得他是不是共產黨不知道，就算你明知道他是共產黨叫他有些官位，究竟他的組織怎麼運作他又不告訴你，你都不可能問到他，你都不敢問，所以是很神秘的，就是共產黨這種這樣的組織方法。咁啊，落去第三個篇啦。第三點就係、是、中國係脆弱嘅小花。嗱，作者仲要好強調係脆弱嘅小花 （fragile flower）。其實原本嘅講法咧就係 fragile power， 即係脆弱嘅強權啦。但係佢為咗強調中國嗰種刻意示弱同埋扮可憐嗰種行為咧，佢就特登係要寫明係 fragile flower， 係要脆弱的小花嚟講明係。咁即係話自己嘅力量好差嘅啫，即係示人以弱，冇錯。但係佢就係一種技巧嚟喎。
即係所謂嘅孫武啦講過，能而示之為不能，即係呢一樣嘢其實係一個好典型中國嘅策略啦，即係藏絕啦，避免鋒芒不露，因為要會槍打出頭鳥啊。佢點樣養成嘅咧？就係、是、因為中國咁多年嚟都係用一種法家統治嘅方式嚟去運作啦。咁所以自然咧，佢就會用啲人民為咗自保咧，自然就會用翻一種藏絕同埋避免俾人留意到嘅方法嚟生存。咁呢樣嘢咧，用喺而家國際局勢上邊，佢又呃到啲人，呃到其他國家人，啲人就會真係認為中國係特別地脆弱咯。似乎就係戰國時候嚇，吳王夫差用嘅方法啦，係咪？勾踐獲國，勾踐。騙了扶差，一直是視人以弱，咁咧，然後咧，等一個機會，等吳王一時疏忽咧，佢就復國啦。勾踐復國就係咁嚟嘅。咁咧，因為阿伯翁就睇過《戰國策》啦，知道咧，原來哦，中國人有呢啲咁嘅諗法嘅。咁啊，一直將自己咧變為呢、這個嚇、包裝為一啲好弱嘅。咁嗱，你的確係你諗都諗到啊！你認窮咧，反而係容易有人幫你喎。你認有錢咧，就啲人想問你攞好處喎。我哋日常交往都係咁噶嘛，所以佢放到國與國嘅關係咧，佢一定視人以弱咧，就反為得到好處。但係咧呢種咁嘅做法咧，時間咁耐啦嚇，你終於到人明白嘅時候咧，咁引你個戒心亦都好大啦。咁咧去到第四點咯喎，就係、是、中國係希望同美國一樣，而且正。再同美國一樣，咁啊，白邦瑞係承認自己呢啲咁嘅諗法，美國人係自大嘅結果。即係佢哋係啊，美國其實佢認為自己嗰套好好，其他國家一定會跟。咁但係好想做美國，係啊，好似美國咁太自傲啦，對佢嘅文化。係啊，直接就係我哋美國人過分自大，喜歡認定每個國家都希望和美國一樣。我哋處理伊拉克同阿富汗問題就係犯咗呢個錯誤啦，好明顯嗰啲地方佢。實行的是一套伊斯蘭的神權管治啦，呢一套又會對美國一套係有興趣的。而盧斯達之前咧係有篇文章就係講到話，中國雖然冇神權之名，但係有神權的實際咯。神權的實際，即係個皇帝就係個神咯，即係我哋叫天子，係天派來。天命。冇錯。但係問題係，唔係中國人都係中意有神嘅，而家就攞梅實公嚟拜噶嘛。咁佢係成功將中國人慣咗，即係個政權啊，個咩就係當係一種天跌落嚟嘅嘢。咁依家雖然冇神啫，但係佢哋覺得即係一般人都仲係用嗰個思維嘅。咁所以就共產黨咧，佢就算撳低曬所有反對力量咧，淨係一黨獨大咧，中國人就唔覺得有問題，因為外國人就會即係其他國家嘅文化裏邊咧，就會質疑呢啲嘢得唔得㗎啦咁樣。我哋都順利講到第五樣啦，鷹派啦，鷹派係不成氣候嘅，咁呢樣嘢呃得命啊，比個人緊要。都係因為正如呢本書其實有一個好重要嘅部分咧，就係、是、呢個陸小姐與白先生呢個部分啦。咁其實我陸小姐就係專門幫中國俾啲假料俾美國嚟困美國嘅。佢係認為呢個係典型嘅例子啫。其實大多數咧，一直即係用情報話俾美國聽咧，佢哋民主派咧，即係主流嚟嘅，教派先係主流嚟嘅，發揚民主嗰位。而咧話俾外邊聽咧，就嗰啲鷹派咧，只係即係啲啊啲老革命啊，不過老人家聲氣多啊，到佢哋退休咧，即係佢哋離開咧，咁就會中國就會發展民主啦。咁所以等下啦咁樣，咁而。他認為最上當都是這樣，即是整本書他們覺得信了中國會走向民主，這個就是整個連包括中情局裡面的人，包括有些人告訴你，不是他是直接排斥了這些人，包括那些民運人士走到美國告訴美國沒有鴿派全部都是鷹派來的，他們都不信。這個就是白邦瑞最大的反省，即是覺得最大的錯誤，他很後先至發覺咧，原來即係俾中國呃咗。中國調翻轉，基本上係冇鴿派，只有鷹派。
即係嗱，中國其實有好多大家好 unexpected 嘅，例如惡名昭著逼咗無數孕婦墮胎嘅一孩政策啦，其實咧都係由軍人提出嘅，或者所謂十大元帥啦，鄧小平都係有份嘅。哦，係。所以其實每一個中共出嚟嘅人咧，由於佢哋係要打倒國民黨啦，而當時其實中共同國民黨咧喺開頭即係喺戰後1945年嗰時咧，國民黨嘅兵力係多中共五倍咁多嘅。咁我哋見到中國喺咁劣勢嘅情況下打得贏咧，咁所以留低嘅一定全部都係喺軍事上面有所成就嘅人咯。十大元帥個個都係，比鄧小平都係啦。嗯，係啊。因為十大元帥即係佢哋其實冇分開軍人同民人政府嘅。咁咧美國嘅意識裏邊始終認為英派就一定係啲軍人啊嗰啲啊。嗯。咁咧佢哋其實全部同一樣。咁就算係第一代嘅人開始脱離政治啦，變咗江澤民啊嗰啲咧。其實都是承接了這些文化的，即是他們都是差不多的，而他都是估錯了。比如江澤民，你以為他是一個開明的人，但他制壓法輪功。胡錦濤，你以為他似乎是一個挺好啊，但是很多人不知道，當年他是主政西藏，89年六四那時候，89年他主政西藏，而西藏發生的暴亂咧，係緊要過天安門，冇報道啫，因為全世界 attention 去天安門。因為就係冇咩媒體會知道呢啲嘢。係啦，即係天安門，我哋數嚟數去，其實而家數多係幾千人啫，但係嗰度係多過幾千人，一時間好短嘅時間。但係咧，胡錦濤係調動軍隊，係冇問過中央就已經鎮壓咗啦。而鄧小平時候咧就話咧好嘢，即係你個決斷咧。好，他本身是一個夾派嚟嘅，即係你見佢一個開明派嚟嘅，但係佢喺重要時候咧，佢完全係一個英派，而咧將危機壓咗落去。咁啊，鄧小平最欣賞就係佢呢樣嘢，所以咧指定佢做隔代接班人。嗯，咁我哋可想而知，英派其實由頭到尾咁啊，而家走咗出台面添啦嚇。其實有樣都好值得去補充嘅啦。其實點解例如中共係會鎮壓嚟法輪功或者鎮壓西藏咧？例如西藏呢一個係特別針對咧，或者新疆係特別針對咧？因為我哋見到中共喺自從文革之後，再加埋六四之後，我哋見到佢咧，不論喺自由民主、養華系、社會主義方面嘅信仰咧，其實佢已經提供唔到任何新嘅信仰俾人啦。所以對於一些其他可能可以提供到信仰的呢，不論是西藏的藏傳佛教、新疆的伊斯蘭教，或者由中國原生出來，因為它捧中國文化的話，中國原生的一些 原始信仰，即是類似法輪功或者所有氣功，這些東西其實都是有機會威脅到中共在中國的合法性。我們看到中共的合法性最初是講社會主義，跟住就係講呢個叫做一套開明嘅民主自由。六四之後就講賺錢，但係問題經濟早會下行嘅，而且錢其實只係滿足到人嘅理性需要，而滿足唔到人嘅感性需要嘅。咁所以呢啲嘢點解新疆西藏或者香港搞雨傘運動、反送中運動呢啲佢都驚得咁緊要咧？因為都係呢啲嘢係回應咗人嘅感性需要。簡單嚟講，其實仲可以好到發揮，係咪？不過我哋跳落去調翻轉睇睇中國嘅七大恐懼嚇。咁、大家如果要即係要跳嚟睇咧，本書咧你可以跳去212、212就係調翻轉頭啦。中國一直對美國咧係有七樣恐懼嘅態度，佢深藏咗嘅。咁其實佢有講出嚟嘅喎，有講出嚟嘅喎嚇。咁啊～邊七樣啊？第一就是美國的作戰計劃咧，係封鎖中國。第二，逐樣講講先，即係咪補補先？時時都話美國嘅許工話第一島鏈、第二島鏈。係啊。咁啊，60年代、50年代嗰陣同佢交我嘅時候，直情係禁運。而家嗰啲唔係新嘢啊，我哋細個嗰陣係知嘅，即係所有美國嘢都係唔准入大陸嘅，喺香港用嘅就只可以。咁呢個就第一樣啦，佢認為一直都係封鎖佢嘅，想即係我哋見到台灣、南韓、日本，咁或者甚至乎而家仲有蒙古，唔係蒙古，即係總之就係例如印度嗰邊，咁佢成日都覺得係俾人圍住。事實上你睇個地理環境咧，如果而家一封咗個南海咧，
調翻就佢都係好驚嘅，因為佢大多數嘅石油係靠入口嘅，咁冇咗呢個入口嘅位咧，佢嘅經濟就完嘅，咁所以佢係恐懼之一，恐懼之二咧。咁所以一落去咧，既然係封鎖南海，南海最多係咩咧？就係、是、石化資源啦 ，fossil fuels。咁我哋見到咧，美國咧，佢哋係驚美國會支持其他國家咧去佔領咧中國喺南海上邊嘅資源嘅。咁啊，事實上啊，美國叫菲律賓打官司啊，係。咁而家更加啦，更加明顯啦。咁你話佢之前佢有呢個恐懼，咁又似乎而家佢更加相信佢恐懼係對，即係佢認為佢會搶奪佢海上嘅海上嘅資源啦，掠奪佢海上資源啦。咁可能佢同東南亞國家關係，佢就諗住我做大佬，帶埋你一齊發展咁嘅。但係而家美國差隻手入嚟咧。支持埋日本又差隻手入嚟咧，咁喺中國嚟講，佢一直都好驚美國係做呢樣嘢嘅。咁而表面睇咧，美國的確係有呢啲咁嘅行為，係。咁啊，第三樣咯喎，似乎係同嗰樣嘢都差唔多。嗱，就係扼殺美中國嘅海上交通線啦。海上交通線就係中國。即係由海上邊，假設需要運啲貨出去，經馬六甲海峽，歐洲嘅嘢、中東嘅嘢都喺嗰度運上去。係啦，一度由係啦，去到新加坡附近，跟住一度落去，跟住喺呢個就南海㗎啦，南海沿上去，跟住索馬里，跟住入去嗰個蘇伊士運河，咁樣就中東咁落，運係啦，運曬啲嘢過去。嗱，中國而家嘅財富80%咧，就係沿海嘅城市提供嘅，即係包括香港。80%，咁即係話，如果佢用貿易啊，或者係出口啊，咁喺中東嗰邊去咧，陸路去咧，去蘇聯啊咁咧，係20%嘅啫。即係最富裕嘅城市，而家其實係全部沿海去。嗯。亦都所以咧，我哋講咧打仗係困難嘅，即係佢一打仗就停咗嘅呢條呢條生命線係停咗嘅。咁咧，第四樣認為係就係、是、美國圖謀中國領土嘅瓜分，即係促進中國分裂。所以我哋成日都見到而家嘅親中派人士最中意就係將香港嘅反送中運動咧，同埋香港民主運動咧，污蔑為顏色革命，就係咁解啦。或者佢哋成日都中意話呢個想要搞藏獨、疆獨、台獨、港獨咁樣，即係佢要扣呢類武字咧。其實就係因為佢成日都覺得其他國家係好想中國係分裂嘅，而美國係想幫佢哋令到中國分裂。美國是主導這件事的。是啊，不論有沒有都好，但是問題是中國就是會恐懼這件事。他也都很正言帶來第五樣。這樣呢，也都所以中國也都很怕美國會資助呢，是中國裡面的叛軍的，就是有機會如果有些人去起兵去反對中國的話呢，美國是會資助的，他們認為。咁啊，有冇資助香港嘅咧？我哋冇先啦，俾啲資助你，係咪？我哋就係嚇用我哋嘅好有限嘅力量去同共產黨，即係去同呢個政權對峙啦，係嘛？咁啊，但係佢哋唔知佢哋內宣啊嗰啲咁咧，就講到香港嗰啲，即係我一啲民主派咧好多錢啊，就係美國支持啊咁咯。嗱，佢哋咧嗱，比如咁講，佢哋係慣咗咧將呢個責任推俾美國。將自己嘅責任對美國，你包括六四啦，咁當時佢都話美國搞出嚟嘅背後，咁香港佢一直都係咁講，咁但係我哋喺香港咧，我哋只能夠話咧，有啲人同聲同氣係梗㗎啦，係咪？即係美國撐你，日本撐你，英國撐你，呢啲係梗㗎啦。但係你話佢搞出嚟咧，咁我唔知你點搞出嚟啦。即係咧，我哋自己香港人咧就好明白香港人個情緒，係我哋梗係好唔滿意啦。係，咁美國話撐你，咁我哋梗係好興啦，譬如美國旗唱美國歌，咁等於佢搞出嚟噶嘛，係香港有嗰個形勢先會搞出咁嘅事出嚟噶嘛，但係佢咧就一口咬定咧，就係咧第四、第五、第六咧都係呢啲咁嘅諗法。係啊，第六就係美國可能煽導中國國內暴動、內戰或恐怖主義呢樣嘢。直頭就係而家香港嘅親中派或者中聯辦都跟住咁講，全部都係用咗呢一套嘅，即係我哋見到而家政府日日都話要反對咩本土恐怖主義 ，exactly 就係咁樣諗法咯。佢哋就係覺得呢啲係美國搞出嚟嘅。咁啊，50年代咧，
就有支持西藏人在中缅边境啊，支持国民党，仲有啲政府嘅军喺度，当时仲留喺度噶嘛，而家仲喺度嘅，即系金三角三不管地方咧，咁美国真系曾经系支持过嘅，嗯，支持过，咁嗰啲叛乱嘅，即系国民党或者藏人啦，喺嗰度系建立一个三不管嘅地方，直到而家都系。即係仲有喺度嘅，咁當然佢已經唔係美國支持啦，佢變咗又賣變成一個地方政府咁啦，自己又可以種鴉片賣啦。咁但係問題咧，歷史上曾經支持過即係藏人喺嗰度起義啊、反抗啊咁。嗯。咁呢個都係有呢啲事，但係你能唔能夠咁啊當即係美國繼續會煽動我哋中國內部動亂？搞恐怖主義呢，如果有就不是陰太平啦。是啊，我們的股市都未有點跌啦，是不是？嗯。即是如果這些是他恐懼的話，我就不，即是不明白他為什麼有這麼恐懼啦，是吧？還是他找來一個藉口呢？嗯。找一個藉口，即是呢，維持他的高壓統治。咁我諗兩樣都有，嗯、我諗兩樣都有。咁、嗯、佢心裏邊恐懼西方滅我之心不死咧，咁呢個亦都係符合佢成個思路啦。而最後一大恐懼就同軍事比較有關嘅，就係、是、呢個美國威脅要以航空母艦攻擊中國嘅。美國就用威脅用航空母艦攻擊所有嘅國家，唉，因為佢嘅即係美國嘅霸權啦，唉，就。是建基於海軍，海軍英國稱霸全球都是靠海軍。咁啊，近年即係叫做認識多啲啦，嗰啲軍事嘅嘢。咁你喺軍事上的確係嘅，海軍強大咧，咁佢就全球投放能力。咁美國能夠成為最大嘅強權咧，咁個海軍實力強大都係事實。但係咧，揾航空母艦攻擊中國咧，就並不粗榮嘅。嗯，因為你航空母艦咧。距離陸地200里咧，就已經開始危險啦。喺海上佢都係要，如果佢係行緊咧，佢嘅警戒區咧有200里啊嘛。嗯。因為其實好簡單啫，你近個200km普通嘅飛彈，甚至再近啲炮彈都打到嘅。嗯。咁你唔係一件強嘅嘢，佢上面有飛機咁解啫嘛。佢如果唔建立佢成隊艦隊咁多飛機仲有核子潛艇咧，咁我冇艦係冇乜特別偉大嘅地方。嗯。小仗打唔成嘅，咁而事實上到而家，即係依家嘅航空母艦咧，你見係越戰嗰陣已經唔計啦，已經係二戰時候嘅級別。而家呢啲咁勁嘅核子航空母艦咧，勁就勁啦，真係打過仗咧就打過呢啲伊拉克，打嚟打去伊拉克或者係打下而家科威特，即係呢啲咁樣其實係好似喺度做軍演咁，咁嘅 level 嘅戰爭，即係對手弱到唔清楚。咁就有用，佢連北韓都唔敢嚟打啦，即係冇真係打過啦，係嘛？咁所以你話用核即係航空母艦去攻擊中國咧，咁又真定假嘅？咁我都懷疑，即係敢唔敢啊？因為你惡曬，你都係航空母艦嘅飛機飛到嘅地方，咁你都係幾百里啫，幾百里未到中國內陸喎。而已經即係同埋你淨係飛機啫，咁你唔？你唔派軍隊入去，你都佔領唔到啦。但係咧，佢航母艦威脅你咧，就的確係好強。咁所以佢都做航母艦啦。咁調轉頭，你做航母艦又嚇親美國啦，就覺得你同佢爭啦。咁咧就係而家啦，你驚我，我又驚你啦。出現啲咁嘅現象。我哋其實見到有樣其實都好關鍵嘅因素啦。我哋見到例如。中國成日都恐懼美國會煽動呢樣煽動嗰樣，喺度煽動國內搞顏色革命、搞暴動、搞恐怖主義、資助叛軍等等啦。其實佢哋犯嘅錯誤咧，同當時呢個國民黨喺國共內戰犯嘅錯誤，其實係如出一轍咯。點啊？當時咧，毛澤東講過一句咧，好出名嘅，佢係好似係論持久戰的，唔係唔中國革命與中國共產黨。我片咧講到啊，有人就話反共好，反不了。反共又點會好呢？我唔認同反共好，不過反不了咧，都係真嘅。唔係因為我哋共產黨，而係因為民嘅緣故，民眾
需要我哋嘅論述，需要我哋嘅幫助。個問題係出喺民眾係唔滿意你國民政府，就算冇共產黨，都會有下一啲代表呢種聲音嘅人出現咯。呢樣嘢其實就係所謂嘅治標不治本嘅問題咯。我哋見到中國係成日都認為將啲嘢冚埋咗、壓咗，即係我哋見到而家點解而家香港係咩遊行都唔俾啦，即係琴日啊 lunch 哥啦，咁走咗去，即係我琴日都要去觀塘嗰邊啦。咁喺 APM 廣場咧，就喺度睇蘋果日報。APM 廣場我唔知係邊間公司持有嘅啦，即刻喺度播，因為限聚令嘅緣故，政府禁止群眾聚集，為免觸犯法例，麻煩你保持社交距離咁。神經衰弱啦！喺度不斷不斷咁喺度播，播到人好鬼煩，即係喺個商場度行到邊都喺度播播播，或者入唔俾人遊行，唔俾人示威，都係因為咁。即係唔知佢係恐懼啊，真恐懼啊，定係借呢啲嘢嚟到嚇？合理化佢做嘅嘢啦，咁樣我哋呢一集咧都可以差唔多啦。下一集都精彩，我哋講即係嗱，我哋大家明白白光盤寫呢本書咧，佢哋講嘅嘢其實我哋睇落係好清楚嘅，即係其實佢係好睇得好透嘅嗰個。咁既然人哋都睇透咗啦，咁好多嘢我哋自己諗翻轉頭咧，即係中共咧，你都會明白人哋已經睇通咗你咧。就係以後就唔係以前嗰種玩法嘅，係咪？咁我唔知道中共研究呢本書應該識知有呢本書嘅點啦。咁但係我哋香港人就冇太研究，即係清楚嘅。咁啊，我哋介紹就兩集啦。下一集我哋講係九大戰略啊。講到中美關係嘅歷史先。高壓中美關係嘅歷史，咁然後我哋再介紹咧，即係九大戰略，即係針對中國嘅中國針對美國的九大戰略，下一集我們會講中美關係的歷史，都是這本書裡面有講，我們自己都有些看法，是吧？好，那多謝大家。我們看看現在留言就不多的，留言就不多，不過有人說兩位主持就越做越好，值得支持。好，多謝多謝多謝。跟著說中共真係好恐懼之有啊！主席一再教導我哋四個自信啊，就係話咩習近平教咩中國人有四個自信啦、啊。四個自信，如果有嘅話就唔需要講喺嘴邊咯。毛澤東我就好少講啲咩幾多。最有自信咧就係收翻條國安法㗎啦！你有自信就唔使搞呢咁嘢啦，係咪？之前唔使國安法，啲香港人都冇嘢好出聲，就係、是、因為啲又唔好搞。送中條例又不要搞國安法，又不要搞廿三條立法，大家相安無事咯。而家咪自己搞出嚟咯，有自信唔係咁嘅，係冇自信，係對香港冇自信。即係咧，啲情侶箍煲咧，就係要散佢先會箍煲啊！真係係咯。哦，咁而家對應翻而家嗰個形勢咧，係咪同你哋啱啱講過中共嘅七大恐懼同埋美國嘅四大嘅錯判？就五大錯判啦，即係而家個五大錯判咧，其實美國而家已經係醒過咗噶啦。咁啊，中共而家係咪仲係七大嘅恐懼之中咧？冇啊，冇喐過，我覺得係嘛？係，而家都仲係好恐懼啊！佢仲係恐懼嗰七樣嘢喎，但美國已經之前錯判咗啦。調轉頭咧，佢話俾你聽，你有咁嘅恐懼係你錯誤理解，咁但係似乎冇錯誤理解，即係佢冇改變到。他都仲係驚呢啲嘢，其實而家佢日日都驚呢啲嘢，佢每日咁有啲真有啲假，比如圍到你咁，你咪覺得佢圍緊你咯，咁自己呃自己咯，跟住你對香港唔好啦，香港人又起來反抗啦，咁你又好似覺得係嚇、啊、美國喺度做嘢啦，咁你自己做出嚟嘅有好多問題係自己做出嚟嘅，頭先咪聽眾問講得好嘅信心問題啊，自己嘅信心冇、你自然就疑心暗鬼啊嘛，自然覺得好多人想對你不利。即係正如頭先講情侶箍煲啦，通常都係失敗嘅，因為本身扮入而成。正如點解覺得圍堵，因為佢對啲周邊嘅國家同佢哋關係唔好，人哋同你關係唔好，咪同你啲其他嘅敵人咪 friend 下咯。咁你自己又覺得佢圍堵緊我，咁你又對佢哋更差，咁結果咧就係、是、最後你原本冇圍堵，都變咗最後圍堵啦，一個自我實現嘅預言咯，自證預言。係啊。明白。咁頭先我都聽到喎，即係你哋話中共咧就成日將美國作為一個
一個點樣咧？話佢干預中國啦，咩都係佢搞出嚟噶啦。原來都唔係而家喎，即係好似反送中運動。嗱，呢本書都寫咗五年咯。香港嘅好多嘢，佢都話全部都話有咩敵對勢力啊！即係唔止中國，唔止香港，西藏六四之後，六四發生，全部佢都賴咗美國嘅。六四佢都賴美國嘅。係啊，一直都賴美國。都賴美國，早知唔知真心定假意咧。總之佢就賴美國。不過有一個好笑咧，可能我哋呢度請你兩個講一講咧。咁佢一直都賴緊美國啦，但係點解美國都係咁容忍？咁包容，即係俾中國去發展，喺國際上面去發展咧，加入 WTO 啊，加入聯合國啦，咁即係，我仲要俾機會佢成為一個發展中國國家去發展咁多年，到而家呢個時候，特朗普美國先開始醒覺啊，呢一刻，唔係啱咯，我哋開頭五大錯判，佢咪認咯，就係脆弱嘅小番，佢認為，而家佢係好脆弱，佢知道自己錯判啊嘛。而家咪開始調翻轉咯，開始克制翻你咯。其實係要同個美國、美中關係。所以而家做緊嘅嘢，唔係因為佢知道自己錯誤理解你啊。而家我要撥亂反正啦。而你中國仲係懵閉閉，而家仲係唔知道自己即係個底牌俾人掀起咗啦。而家人哋調轉用翻你嘅方法對付你啦。仲係懵下懵下啦。咁我哋咪睇到呢啲嘢，如果我哋睇完呢本書就清楚好多啦。你明白點解中共咁樣行為點解咁樣，亦都明白而家點解美國係要好似突然間180度，幾年間180度轉變，由好 friendly 好幫佢，係咪？只係嗌下交或者你評下批評下佢，以前不嬲鬧佢啦，鬧美帝啦，唔會介意。而家佢都唔係介意，佢知道你原來係利用緊佢。即係佢而家就知道啦，其實中共並不是脆弱嘅小花，係啦，亦都唔係咧，好弱，亦都唔係有民主派，亦都唔會發展民主，亦都冇英冇鴿派，冇民主派，亦都唔係想學美國係消滅美國。係啊，不過之前就正如話，好似啲人分析都話，其實美國啊、西方國家都係想中共發展咗經濟之後咧，就會令到中國走向民主。其實呢個時候，你哋兩個睇呢本書，其實而家佢哋覺得，話俾你聽係錯嘅呢個睇法。咁嗱，係咪我哋慢慢可以再研究？但係佢基本上係一針見血，講出一般人理解另一面嘅嘢，一般人理解錯誤嘅一面，佢認為係完全錯誤，啱啱相反嘅理解。咁咧喺呢方面嚟講，佢係好有 insight， 所謂好有洞悉力，不能不否認佢係睇到一般人完全相反嘅嘢。而他說的是相當六十多頁闊碌，他是看了很多書很多資料才寫出這本書。他不是就這樣說，我對很多時候我們罵中共，我們就這樣說的，感覺是這樣就說出來，但他不是全部都是有根有據，他還有中情局的資料支持他的看法，所以他才受到特朗普重視，請他進去做國師，做中國首席顧問。這裡我提一個問題啊，我提一個問題，我就結束，真係唔好意思啊！即係而家今年係10月1日啦，咁好似國際上其他國家有一個現象嘅，就係以前咧係10月1日中共嗰、那個，即係我哋叫過生日啦。咁但係中共都係拆曬中共嘅國旗、黨旗，即係拆到唐人街啊，或者係周圍都係嘅。但係今次佢哋覺得好奇怪，係冇嘅，冇嘅，周圍都冇。冇定係？冇啊！冇中共嘅旗啊！同埋有一個另外一個現象，今次10月1日係中聯管開始係英國又好、法國又好嗰啲國家係聯管前面抗議咧，基本上所有嘅團體咧全部團結起嚟一齊舉辦大集會嘅，連係咁多年嚟從來未試過嘅一次啦。大家可以集齊一個力量，係喺度一齊抗議嘅。另外一個現象就係一個小粉紅都冇，佢哋覺得好奇怪。外邊啲人圍佢又唔奇啦，我哋因為佢咁多嘢啊嘛，咁多好嘢做啊嘛。但係調翻轉頭，佢都開始知道人哋針對佢，美國針對佢，佢而家又行翻舊嘅路啊，扮翻小花啦，脆弱的小花啦。但係唔夠嘅咁樣，因為人哋已經睇穿咗你啦嘛。即係由實轉虛啫，即係佢係要知道啦，大鑊啦，咁我哋隱瞞下啲勢。而家又回覆翻，即係用翻養晦韜光嘅策略啊嘛。但係問題人哋知咗你先用。冇乜用啊！佢唔會再上當，你要做得更多。
所以即係簡單嚟講咧，你真係要落實開放民主，開放翻俾翻香港人回復翻個自由。你一啲咁嘅大改變，而唔係你做少兩場，叫少啲紅粉出去搞嘢，即係做少啲呢啲咁嘢，表面好似滿即係俾下面你啦咁樣，搞少啲人啦咁樣，人哋唔會咁樣做，收起咗警惕之心。相反嚟講，佢更加明白你以前搞嗰啲唔係你中國人嘅民情，而係你共產黨搞出嚟啊嘛。所以你一收咪收得翻咯。呢本書裏面有講㗎。係咯，證實埋呢樣嘢。佢有講㗎，控制住㗎你南海事件、誤炸美國大使館事件、釣魚台事件，中國人控制個民情㗎。如果你話真係代表中國人民嘅意見，佢話連呢樣嘢都控制埋。人哋已經睇穿咗你，呢樣嘢都係國家控制嘅。原來你根本就冇民情嘅，你中國係一個統一嘅嘢，連你發爛渣咧都可以由國家安排嘅。你人民要發表一啲支持國家言論咧，都係國家叫你做你就做，唔做嘅時候就唔做嘅。你諗下外國喺外國人嘅角度，呢個係好恐怖，係好恐怖。對佢哋嚟講啊，冇一個國家可以做到咁，你竟然可以做到咁。就是資本建在年上，所以他是更加防你。那怎樣是今次好像特朗普中了招之後呢，好像中共裡面那些人有一個現象，好像鬼國歡騰那樣，大家很開心，拍爛手掌，這個是長時間的失誤造成的結果，就是大內宣的人洗一腦的結果，沒什麼特別關係，因為那些人已經幼稚了那麼久，是正常的發揮來的，調翻轉頭，官方係低調嘅，呢個先係值得即係留意。即係特朗普事件咧，官方係禁，即係冇煽動到，即係啲小紅粉去，即係冇鼓勵啊，係。甚至話胡錫進仲早過習近平出嚟祝福人哋早啲康復啊。咁呢個現象好奇怪喎。唔係好奇怪，咁明啊嘛，蠢曬都有冇啊？俾人哋揼咗咁耐，都明白人哋已經睇穿曬你啦。你仲做翻錯誤嘅嘢咩？咁而家見到崔天凱係咁發表一啲求和嘅言論喎，唔係一次喎，係三番四次發表咁嘅言論，就話即係堅決就反對脱歐，反對深攬戰，點樣睇咧？其實而家中國同美國比啊，喺經濟實力、軍事實力或者各方面嘅實力方面啊，其實中國係完全唔夠美國嚟咯。所以既然打咁毛澤東都教落啦，即係教落所有嘅中共黨員咧，就係所謂嘅打得贏就打，打不贏就跑。佢只係佢動作只係一種跑嘅動作啫，佢想備戰啫。咁但係問題而家美國其實特朗普係中咗呢個武漢肺炎咧，我好相信而家美國嘅民情一定非常之憤怒嘅。咁所以對於中國嘅憎恨咧，係只會不斷提升。呢本書最尾個 chapter， 白邦瑞講美國應該點咧？要學翻中國三十計，走為上咗。唔係釜底抽薪，即係對美國對中國嘅戰略態度係要釜底抽薪，唔係收收補補，係由根本度改變。而家開始係咪行緊呢條路啊？我哋下回再解。下回分解啦，即係好明顯係有呢個跡象啦。是啊，而家有啲人對你哋讚讚喎，話你哋講得好喎，準備繼續捧場睇。講得好啊，話你好啊，支持香港八，支持後生仔係嘛？勇氣好㗎。記得睇翻上一條片，同埋睇埋以後嗰三集，即係五集要睇曬佢。呢本書係好重要。係啦，你哋有冇補充㗎？冇補充到同佢哋講拜拜啦。好，拜拜，拜拜。